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南風啊！今日我哋又嚟到僵屍競技場啦。咁今次咧，我與上次就進步咗好多。我私下咧，我就玩咗一陣啦。咁就啲裝備都勁咗超多。跟住呢個掛件咧都有好多。職業咧都買多咗好多。職業我都買多咗好多。好，咁今次我哋就挑戰噩夢模式啦。咁我今次嘅職業咧就係呢個啦，或者其實本來諗住揀死靈法師嘅，但不過會好卡，所以就玩呢個啦。咁今次我哋同樣係邀請咗我哋嘅 KL。第三把槍就係血紅增強特警嘅槍。好啦，嚟我最後一級，呢個就係拐杖，係呢個挺長拐杖。我抽到拐杖嗰陣。打咗咁耐，發現僵屍先係挑戰者，我哋一動不動，你完全殺唔死我，只係喺度消耗嘅盾。我盾一冇我就去再攞2K 嗰個水晶又去買多個盾，你根本殺唔死我。唉，玩耐咗真係冇，除咗我部手機會一直喺度發熱嘅，唉，真係可憐。OK， 我哋嘅人工，我哋嘅 KL 負責左邊，我就負責右邊。就打僵屍，跟住去撳下我哋嗰個護盾，咁樣都好無敵。唉 ，OK 啊，而家就係買啲僵屍，噩夢模式99波，太簡單，超級簡單，仲分身。喂，噩夢模式第1把波已經可以睇啊！咁都賺咗1300幾個紅血，哇！好打，賺緊多嘅紅血，睇可唔可以抽到最哇飛咗上天，可唔可以抽到KL 嗰把槍最勁嗰把紅血槍 ？OK 啦，好啦，咁都打到咁樣就結束啦。雖然其實可以打得更高嘅波數嘅，可以打到，但好費時間咁樣。好啦，咁就俾你殺死啦！好啦，結束啦，俾你殺死啦！開盾。102波 OK。好啦，咁今次噩夢模式就咁樣啦。咁我係南風，佢係 KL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下次更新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幫我點讚、訂閱，會令我更有動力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